月歡、袁文俊、陳潔平主持。即係樣樣嘢一定要學，唔怕去學。因為事實上我而家做緊嘢同我之前做嘅嘢咧係完全唔同。咁所以其實對我自己嚟講，我覺得對我自己嘅投資咧就係學到老做到老。Shirley， 正話我哋就講開你而家嗰個即係事業啦。嗱，我就想話你聽，我都係你啲顧客嚟嘅。我其實就好少食吸棘嘅，因為我覺得咧，你吸棘好似要好多油啊、糖啊咁樣。但係咧，我記得嗰次見到你啲吸棘，我真係覺得哇，真係好犀利，即係好似一個藝術品咁樣。咁我個問題係想問你啦，即係你由一個做金融，即係轉到去而家去做自己嘅生意咧，其實你發唔發覺呢個過程咧唔係突然間發生嘅？有好多嘢係你前一份工，其實都將你呢一種好似有啲藝術啊嘅伏線嚟到而家呢份工作嘅咧。我諗係因為之前嗰份工係一個銷售員，係一個我要做好多 marketing 嘅嘢，咁所以變咗即係一定要好了解個 market 係需要啲乜嘢，而導致即係令到我而家係會做呢一份工嗰陣時咧，我會諗。其實個 market 係需要啲乜嘢？因為我覺得做咗呢度之後咧，我都有成日落鋪啦，咁去見到我啲客，咁有傾偈嘅。咁而有好多 feedback 就係話可能我之前好似你咁樣唔中意食吸嘅，好甜好流啊。咁但係我而家會食咯，因為我感覺上冇咁甜，同埋好似食咗啲比較健康啲咁啦。另外有啲就係話之前我啲小朋友咧咁多年生日都冇食過生日蛋糕，因為好多食物敏感。咁所以但係而家我揾到你呢個蛋糕店，有啲又冇蛋啊，又 gluten free 啊咁樣。咁我而家終於我個小朋友係可以食到蛋糕。咁所以我一定要吸收到知道我啲客係需要啲咩啦。咁我先至可以去諗去。即係 create 一啲嘢出嚟，可以係啱我啲客，令到大家係開心嘅一件事咁樣。我咧覺得好多人咧，好多時候就話，我都想改變自己，或者咧想塑造自己變成另外一個我咁。但係咧就唔知從哪裏開始。咁但係我如果聽你正話，你即係分享嗰個過程咧，其實好多時都係我哋自己點樣留意一路做緊嘅嘢，然後有一啲係可能你中意啦，或者係自己嘅長處，其實就可能成為一個 turning point，去發展成為新嘅你自己，可唔可以咁講啦？都可以嘅。我其實因為我覺得去首先了解自己係自己有啲咩係做得好啱去做先啦。咁其實即係如果你話我轉行由銀行可能有好多唔同嘅嘢我可以做到。咁但係點解我會選擇做呢一樣嘢咧？因為第一我自己本身中意煮嘢食啦，第二其實cupcake都係即係對我嚟講啦，都係一樣要做一個比較犀利，都幾 competitive， 又要去做一個 marketing， 因為之前做輪又係好多唔同嘅輪商係要做 marketing，cupcake 其實又係好多人做 cupcake 嘅，又係要做啲 marketing 嘅，咁所以變咗我係將嗰陣時嗰啲我學到嘅 skills 啦，就套咗落嚟呢度去用。係咁 Shirley， 我想問一個Peter Drucker 都提我哋要問自己嘅耐唔耐嘅一個問題，佢 What is our contributions， 即係我哋究竟貢獻緊啲乜嘢出嚟？咁你覺得由你以前做金融去到而家做蛋糕，你覺得你係對於你身邊嘅人或者再偉大啲對個社會，你貢獻緊啲咩出嚟？即係唔好話貢獻啦，只不過係即係有啲咩我可以即係幫到大家或者係做到嘅。即係以前咧就會可能係真係因為太多啲投資者係唔理嘅，唔知，亦都係純粹係搏嘅心態去玩窩輪啦。咁我嗰陣時就做好多啲 seminar 或者係做啲節目啊，去傾下究竟係即係點樣即係去教育下，即係做啲 education 嘅 talk 咁樣啦。咁之前就係盡量去幫啲投資者咁樣。咁而家嚟講，頭先都講過，可能係好多之前未必食到或者唔食 cupcake 嘅人啦。而家會可能係多咗個地方可以俾佢哋揾到啲可以佢哋食得嘅嘢咁樣咯。咁如果你話再即係貢獻社會嘅，咁當然我都希望可以逐步可能或者係做啲因為始終每日都有好多食物做到出嚟，可以做啲 sponsorship 啊，或者係
唔知啊，而家因為開咗唔係太耐，所以我都要慢慢去 brainstorm。係咁，你好謙咧，其實因為好似阿 Ruthie 話齋咧，其實我知道已經有好多粉絲㗎啦，因為我身邊都好多人咧係經常都係幫襯你嘅。咁頭先你講一樣嘢咧，令我亦都諗起 Trucker 咧，佢曾經都講過咧，原來我哋喺工種方面咧，亦都可以分兩類嘅，一類咧係叫做 skill base， 即係比較係技術技能性嘅嚇，另外一種咧就係 knowledge， 即係知識性嘅工作人士啦。咁佢都講過咧，如果係一啲 skill base 嘅咧，即係技能上嘅咧，係可能係10年、20年、30年、50年都係改變好少嘅。但係如果我哋係知識型，即係所謂食腦嘅揾食嘅人咧，係不停要轉，不停要更新嘅。咁 in fact 咧，頭先同你傾偈短短嘅時間咧，我覺得你已經不停喺度轉緊。你而家已經做得咁好，你已經係覺得唔應該自滿，我下一步要做啲乜嘢？同埋我有少少覺得 Shirley 係將兩樣嘢合咗一齊。嗱，因為 knowledge 就係你諗橋啦，即係同埋我去做 cupcake 呢盤生意。但我諗你頭開始咧，你真係自己整嗰個㗎係嘛？即係唔係？而家都係啦，即係有 skill 嘅咁，所以即係我又想問啊，即係其實兩個工種好唔同啦。以前可能你大部分都係坐喺 office 或者係見即係啲客咁，即係都係多少少即係同佢傾偈啊，或者做啲分析。到你真係即係着晒圍裙要開始去猜餅第一次整，嗰種感覺其實係點咧？會嗰種感覺覺得哇 ，this is what I want， 因為嗰種感覺點解自己好似以前冷氣 office 喎，好似搞到而家咁啊咁，即係其實又係一個咩轉變嘅心境咧？即係由坐 office 去到轉着即係做圍裙着住圍裙整餅咧，其實對我嚟講係 OK 嘅。可能係我再第二啲嘢咧就係清潔，清潔都做埋，倒垃圾都做埋。OK，即係嗰個可能我會嗰個感受可能對我自己嚟講可能會大啲。搬貨又做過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喺我自己個態度就係唔怕做。你其實做得老闆一定要每樣嘢都要去學。因為我試過有一日係突然之間廚房冇晒人，鋪頭冇人去開門，我朝頭早整完蛋糕即刻衝去開鋪，唔識收錢，冇辦法打電話問人學咯，即係好多呢啲嘢咧，我嗰日直情即係有少少你為咗啲咩咧？點解我要咁辛苦去做？又唔係真係話賺得好多錢，點解要去做呢件事咁？即係外面睇啲人覺得好風光啊！你呢度又開，嗰度又開咁樣，但係背後嘅辛苦咧，其實係冇人知道。但係我自己嘅心態就係為咗個 business， 為咗屋企人，即係唔好俾佢哋即係 let them down 咁樣。為咗自己啦，咁我覺得努力啲，辛苦啲。我覺得有一日應該一定會係做。咁其實嗰個最重要嗰個動力喺邊度咧？所謂個 motivation 喺邊度？可能我自己又係一個比較唔輸得嘅人啦。咁我已經既然投放咗都一筆資金落去，亦都即係好彩啦。咁啲傳媒啊都會認識，都會報導我呢個品牌啦。咁所以變咗我就覺得更加要一定努力去做好呢一個品牌。我記得最後你就話過咧，呢個係你嘅事業，唔單單只係你嘅興趣啦。咁有好多人其實如果為咗興趣死都得噶嘛，咁所以咧就即係好有動力咁啦。咁但係如果當你係當一個事業嚟睇嘅時候咧，其實有一點咧，你就諗，如果係事業，我可以做第二啲嘢嘅啫。咁唔整餅，我可以去沖奶茶嘅啫嘛。咁你有冇諗過呢啲咁嘅階段去 develop 你自己事業，唔係單單做你自己都有興趣嘅做餅咁樣？有㗎，咁所以變咗我嗰陣時份工覺得都可能已經去到一個 comfort zone， 不如轉做銀行嘅另外一個 department 啦。但係我又諗緊，可能其實我又唔係真係話中意金融得咁緊要，純粹都係講真為咗錢去做。咁但係我又覺得，其實雖然呢度賺得唔多，但係我喺另外一樣嘢就賺咗好多，因為我自己嘅 personal development 係 develop 咗好多，對人啦係學識咗好多，點樣去 manage 啲 staff 啦，
係一件極度困難嘅事，真係即係雖然我之前喺之前份工係都係一個 manager， 咁但係要擔心嘅嘢係完全唔同咯。咁而家我又要諗 HR 嗰方面嘅嘢啦 ，accounting 嗰方面啊，咁樣點樣去 offer 啲嘢，令到我啲 staff 係開心，學到好多裝修啦，裝修又係一樣，即係好難去。明白或者係溝通嘅呢啲正正就係頭先我哋講嘅回報啊 return on investment 係啦。好，我哋休息一陣先。管理跨時代。